各位好啊，又八卦下今日煲咩靚湯？燉個補腰補腎嘅湯，北芪、黨參、杜仲，就喺台山第一次試啊，買咗啲新鮮嘅巴戟。呢個6斤嘅買咗好耐啦，就喺港海買嘅。買6斤，你哋大家要小心啲，要喺相熟鋪頭。有啲係揾笨嘅，比牛筋係到6斤，好粗嘅，未必一定4隻指就係6斤嘅。你要聞一聞個味，有啲嗰種味唔同嘅，有種特別嘅香味，同埋豬筋都有，豬筋又冇咁粗嘅，都係識買同埋中意啲係相熟鋪頭咯。一陣間我都會飛水，因為點都有啲腥味。牛達利啊，牛達利啊，上次買翻嚟，一陣間切咗佢，而家刮咗皮，切咗佢嚟準備燉。紅棗、圓肉，一粒蜜棗甜啲，甜蜜蜜。果皮一定要啦，不過唔落薑啊。有好多人話要落薑，我都唔係話太腥。黑豆啊，台山涌洲鎮嘅黑豆好出名嘅，冇基因改造嘅，但係啲人都話黑豆係爆一爆佢煲湯或者係燉好啲。但我試過兩個效果，我都係覺得冇所謂，係咁以浸一浸去洗乾淨佢嚟燉就得㗎啦。咁啊，一定要配肉類啊！豬展我買2大嚿啊，甜啲，因為金餐檔我都會，其實我材料都幾厚㗎。咁啊，你補腰補腎㗎。咁啊，準備咗公煲，出埋水啲豬展，呢個6斤飛水，6斤真係千祈唔好喺啲攤檔嗰度，唔係緊檔攤檔嗰度買，喺內地，香港都係喺啲熟悉嘅鋪頭啊，或者係買啊。我都有陣時我寧可買貴些少喺藥材鋪啊，但係藥材鋪都有分等級靚與唔靚嘅，唔靚嗰啲價錢貴一啲我唔買啦。不過等於上次我喺康城喺斗山嗰個藥材鋪，又唔好 service，又9話按人低，我買啲嘢我問佢啲嘢有冇資料，你跟住我嚟行，你俾資料我啊！我雖然買啲嘢，問心講我啱先買咗，你唔啱我買咩？唔通我買個避孕套同你阿姐去做咩？我真係想問佢啊，得唔得啊，姐姐？呢個避孕套好唔好用啊？可唔可以同佢試一試啊？哈哈！哇！祝大家一年咁準備過年啦，搞大掃除，開開心心。拜拜。